大家好，我係潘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o。我哋咧呢個20年左右嘅人生閱歷咧，實在唔夠同大家分享啦，所以我哋今日邀請咗咧非常之豐富嘅人生閱歷嘅朋友啊，介紹下自己啊。Hello，我叫 Nick。係咁咁 Nick 咧，咧，係你講啊。佢係一間喺銅鑼灣嘅 salon 嘅老闆啦，咁都經過大小嘅搬鋪啦。咁咧佢而家喺各方面咧都有其他嘢做緊嘅喎。咁我哋邀請你同我哋分享下你暫時做緊啲咩先啦。哦，咁好啊。其實我依家就有兩間 salon 喺銅鑼灣啦，咁啊有同其他唔同嘅行業都會搞 crossover 搞合作。咁啊有陣時又炒下股咯。炒股睇嚟有啲心得喎。我不過我諗你最成功都唔係淨係靠炒股嘅，仲有其他嘢做噶嘛，係咪？最成功啊！咁我簡單講下我，其實我就16歲入行做髮型屋。咁你因為嗰陣時細個一早已經諗定咗，就係你讀唔成書可以做啲咩啊？係好舊年代諗法呢係啊，一定係啦，係嘛？所以就要揾啲技能係咪？揾啲技能洗下頭先啦，咁樣入行。老豆咧就係做工程嘅，咁啊唔中意，所以變咗日日見到老豆都係翻唔到屋企嘅，咁啊所以就唔想跟老豆同行啦。咁我讀唔成書，我得咁啊得做地盤啦，同埋做洗頭仔啦。我哋嗰個年代好有嗰個年代嘅味道，你睇。咁咪唯有去洗頭咯。係啊，即係相比地盤洗頭冇咁辛苦係咪？你要翻到屋企先啦，又真喎。喂，你有冷氣涼，唔使日曬雨淋喎。但係嗰陣時16歲就入行啦，大概捱咗幾年先做到師傅咁樣咧？我第一間 salon 個老細咧都係一樣，同我係16歲入行。佢18歲就做髮型師。20歲就成為埋間公司嘅合夥人。咁所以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就係佢20歲啦，佢 interview 我嘅，所以我即刻會覺得好有火咯！哇，髮型屋呢行原來咁好做，係啊，咁簡單就去做合夥人㗎啦，下一個仲唔係我？係啦，我就係咁樣俾個畫面呃咗啦。咁喺嗰度做咗年幾冇耐，跟住發覺唔對路喎。原來係要俾人鬧嘢鬧喎，係啊，日日俾人蹂躪咁樣。譬如做牛做馬嚇，幾時先到我啊？髮型師好似好遙遠喎。唔係嘅，除咗俾人鬧之外，你要捱得嗰個生活。咁我哋當時係冇最低工資嘅。你估下嗱，我講得啦，15、16年前啦，做髮型屋學徒冇最低工資，你估我揾幾錢每個月？有冇5000蚊啊？我估3000蚊。接近。係。3000蚊我可以食到啲乜？嗰個年代雖然平啲，但係3000蚊都非常之困難嘅生活，真係。當自己出去住啦，又要交租啦、水電煤啊，日日食麵包都唔得喎，真係。2500蚊。哇！冇 commission 冇成嘅，包薪2500蚊。咁你呢個生活你捱咗幾耐啊？咪捱足1年咯。捱咗1年。係啊，咁好在嗰陣時真係有啲年代感嘅。啱啱鋪頭對面咧有間叫做波仔飯，唔知你有冇知？我知丁丁嗰個。9個9波仔飯，每日都係食波仔飯。哇！好彩嗰陣時。跟住又係一係就9個9。跟住就係同啲同事訂一箱營多撈麵翻嚟。我聽嗰啲故事，佢翻工嘅時候同我分享個營多撈呢個故事，好恐怖啊！佢搞到我對於營多撈嘅嗰個熱愛差啲冇咗。即係冇辦法，我哋當時冇最低工資啊嘛，變咗係你個生活質素係要忍㗎啦。係食飽就算咯。食飽就算㗎啦，叫做。咁你忍咗1年之後，發覺其實咁樣落去唔係好辦法喎。跟住我嘅師傅啦，就同我講話，不如我推薦你過去間日本嘅髮型屋度做啦。喺嗰度就再重新學嗰啲技術啊，再由零再做啊。哇，好辛苦啊！咁當時就會日本髮型屋就香港都係得嗰2個大品牌嘅啫，咁我加入咗其中一個品牌。咁其實呢個生活雖然聽落已經好辛苦啦，但係其實我之前有輕輕聽佢講過啦，佢人生仲有一段再恐怖嘅經歷，即係而家諗翻當然好值得學習啦。咁就係你曾經試過負債添喎，聽講。負債係嗱，咁我入咗去日本髮型屋度做嘢啦，儲咗一定嘅經驗啦，跟住當然就係喂後生雞想試下自己幾威啦，係咪？做唔到我？哇！我啱啱上去拜師學藝，俾人韞咗喺個山窿度練咗幾年。出嚟個世界仲唔係我嘅，咁我抱住一個咁嘅心態，咁啊同啲 partner 一齊開咗間 salon 啦。咁由開 salon 嘅時候就開始係另一個世界啦。係煉獄定天堂咧？到底？喂，嗰個係我都唔敢形容係咩。總之佢會係令你有所成長，但係嗰個成長嘅代價就好大啦。
係。即係負債係其中一個原因啦，其中一個出嚟嘅。你係咪俾人背刺咗你啊？係咯，但係點解會負債咁多？如果可唔可以講下大概負債咗幾多度咧？當時嗰年代六位數字一定有㗎啦。我係10幾年前負債6位數字一定有，喎。未至於去到7位數字，但係件事係都，因為你首先你同人一齊夾份做生意，你要有本金啦，係咪？本金已經6位數字啦，你夾一份，咁跟住因為頭一年我哋就都希望係盡快可以叫回本，咁所以啱啱好咧，由嗰陣時啱啱出咗有最低工資嘅，我冇記錯，唔知時薪35蚊啊，咁上下啦，咁就計到捉晒啦。我哋就係咁多個同事都係出最低工資。髮型師就當然係髮型師，照係做營業額測章啦。咁我哋未係髮型師嗰啲就全部都係最低工資啦。咁你乘一乘，我本身可能喺日本公司嗰度每個月揾緊差唔多2萬蚊月薪。嗰個年代揾緊，即係由咁唔怪之咁快儲到錢咯。2500升幅咗去2萬蚊。係啦，2500，咁唔怪之佢覺得自己執米啦。係咯。跳咗過去嘅時候。咁嗰度有佢哋嘅加人工嘅制度啊嘛，咁我到臨走之前，我大概揾2萬蚊人工，我都相當富貴喎，嗰個年代嚟講。我真係可以變咗係每個月儲1萬喎。咁唔怪之可以揼到呢條數出嚟啦。我仲喺度諗緊，到底一個揾2000幾蚊一個月嘅，點樣可以儲到6位數，然後之後借財仔咁啊，諗緊借財仔。跟住之後噩夢就嚟啦。嗱，咁因為我哋係成班同事以前係一條 team 咁樣喺公司入面做嘢，可能對公司唔同嘅制度不滿啦。咁就覺得我哋自己應該拍埋一齊做嘢，就冇呢啲問題啦。有冇曾經諗過啊？呢個問題咁多年代都會有。我咁多年前我已經諗過係一定 work 唔到，因為冇規矩嘅話，其實係根本冇人會做嘢咯。咁跟住我哋就變咗，我哋將嗰套。我哋譬如喺啲大公司度做嘢，咁一定有唔同嘅小圈子文化，嗰堆咁嘅嘢啦。我哋一定有抵擋嘅招式㗎嘛。咁當好啦，我哋出嚟，我哋自己去鋪自己一齊係兄弟班啦。就我哋自己個兄弟班入邊玩小圈子。就分化係啊！個男人都有呢啲嘢，即係嗰下先麻煩。昔日嘅感情要破裂。真係。其實一講到錢銀關係就好容易。係啊，仲要可能髮型屋咧，尤其是都係一個多勞多得嘅行業咯。咁可能大家好容易就會喺個職場上面睇大家唔順眼咁樣咯。咁一定會有背後講啲嘢嘅，我覺得。唔係啊，我哋可能係唔同嘅招式，因為你喺大公司一定係一個鋪，唔同嘅圈噶嘛。圈與圈之間嘅鬥爭，你一定有招式去同人練噶嘛。無論係明爭暗鬥，你都有噶嘛。咁好啦，我哋跟住就變咗自己一個鋪嘅時候，內鬥，大家都用翻同一支招式去打自己人，相當難睇喎，真係好痛苦。咁嗰段負債，即係嗰段最黑暗嘅時期，維持咗幾耐度咧？維持咗幾耐啊？應該話你點樣由嗰個低谷度上翻嚟？嗰段時間用咗幾耐咯？嗰段時間你哋粗略估計下條數有幾大啦？你哋照估啦。咁首先一開始就已經有一個6位數字嘅負債先啦，係咪？一抌咗落去先啦。咁跟住之後由人工由揾2萬變咗去揾35蚊一個鐘，8000到啦，大概係最低工資嗰陣時應該加埋8000定7000啦。真係錢又冇人又冇咁講。咁本身我揾2萬，可能係有一皮係找下卡數，一皮儲下一皮自己生活㗎嘛。咁跟住咁你變咗得嗰7000幾，咁你燒下就係咁會係咯，你個消費模式已經慣咗啦，有時候卡緊卡啦，咁好恐怖。你消費模式係慣咗，係啊，你慣咗大細你都冚唔到㗎嘛。咁卡數嗰度就係。即係信用卡公司係好咗，我驚我唔死啊！一早俾咗我好似20歲嘅時候，將信用卡 limit 都有20-30萬。哇！真係驚死，你死得唔夠陰功。咁你已經一開波嗱，嗰度創業已經有一嚿錢啦，6位數字啦。credit limit 嗰度，咁你唔夠生活，你都會用啦，係咁用啦。咁嗰度有2-3萬俾你玩啦。係啲咩消費陷阱啊？都唔係消費陷阱嘅，純粹真係使咯。呢個係咪就係信用卡公司嘅陰謀啊？跟住牽連就係一啲公司嘅內部政策啦。因為可能我哋以前喺日本公司係比較注重乾淨整齊，易用係好需要嘅。你件衫污糟咗真係要買嘅。有漂粉跡啊，一笪笪啊，真係要換嘅。哇！咁呢度都係一筆消費嚟㗎喎。每一日
淨係咁樣行過，揩到啲漂白水啊，中係咯咗漂粉，仲可能每日收仲可能工都買唔關你事㗎衫嘅嘢喎哇！即係你自己幾乾淨都好啦，你隔有同事啊，哎呀咁樣啦，你就要買嗰件衫㗎咯喎。一個月買淨係愛嚟淨係咁樣填充翻呢啲衫，我諗5,000-6,000係基本。係咯，仲要你唔可以話買件普通白 T 又翻工㗎嘛，因為佢要有自己嗰個形象易容㗎嘛。污糟咗唔着得啦，咁就係呢啲就係以前我哋用呢啲咁嘅鬥爭去鬥其他鋪啊嘛，依家就係我哋內部自己喺度鬥喎。好恐怖，係最恐怖係自己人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同一啲招式打翻自己人喎，咁你每一日都係咁玩，跟住再加埋收工就開會。咁開完會就去到凌晨2-3點，跟住就會同你講，好啦，今日我哋個會完結啦。我個 result 係點樣？喂，聽日要變到出嚟。3點幾啊，大佬！嗰陣時住緊西貢啊，翻到屋企都唔掂啦。煩咩啫？第二日出現啦。係啊，翻去沖個涼，寫低啲嘢度一度，跟住就翻公司啊。基本上 keep 住頭一年咧咁樣過。哇！護肝丸都幫你唔到啊，真係。跟住又有啲係出現過，譬如公司旅行啦叫做，但係就係自費嘅公司旅行。仲算係公司旅行。自費公司旅行，你玩得開心都 OK 嘅，你但係聽你咁樣講，應該玩得唔係咁開心啦，係嘛？咁我選擇唔去啦，唔哦去有俾你好明精明嘅，但係會俾人入咯，你會選擇唔去就俾人杯葛咯，就話你唔係一 team 咯，即係大家唔係一 team 啦，係咯又唔係 partner 啦，你咁樣嘅舉動係唔啱啦。係咯，阿 Nick 你咁樣好分化喎，你咁樣都唔 join 我哋嘅，我哋去旅行啫喎，咁樣咯，一定會講。呢個你大概估到啦，咁樣俾人去消費嘅時候，嗰啲信用卡 limit 一定用盡晒，係咪？跟住再加一開波嘅數，咁未計中途有啲唔同嘅使費啊，咁你拍拖又會使費啊，咁嗰陣時就即刻係唔應該拍拖。斷咗樣先，斷咗樣先。即係即刻斷咁樣先。係啊，非必要品。非必要品係啊，好大鑊下。人去到最後冇得選擇嘅時候，都係要選擇。但係其實都幾慘喎！你諗下，我當時係基本上係工作啦，跟住又冇咗愛情啦，跟住自己生活又冇埋啦，錢你又冇得使喎，跟住你又冇時間去宣泄你嘅壓力啦。其實你捱過咗都真係相當之了不起啊！我覺得呢件事。會唔會有啲咩轉捩點係令到哇突然之間由一個谷底彈翻起身咁樣咧？係或者你當時心路歷程嗰啲咯。其中仲有一 part 係因為當時媽咪 cancer。哦。家庭呢一忽都冇埋。全部都係壓力。媽咪 cancer 啦，咁你要醫又要使費啦，咁咪努力啲揾錢咯。咁點解會想創業係因為我想揾更多啊嘛，咁屋企又需要啊嘛，咁咪去咯。你點估到你創完業冇耐，四面楚歌。呢度已經唔係特別順啦，跟住屋企人就有事啦。係。咁你只可以係咬緊牙關過咯，跟住就真係咁打電話問啲 friend，就唔係你問啲 friend 借錢嘅。有冇供翻係嘛問？係啊，喂我譬如 set 好咗，我逢禮拜幾係真係要休息嘅，就休息。另外一日子，喂夜晚有咩翻啊？譬如朝頭早派報紙試過啦，即係佢哋做運輸，我哋落車派報紙俾嗰啲街坊街里嗰啲檔販啊。哦，派俾檔販添啊！派俾檔販仲早喎，咁樣嗰個係，因為檔販開得好早㗎。4-5點到咯，係即係基本上佢哋將自己全日嘅 schedule 塞滿晒㗎啦。接住去㗎，你嗱朝頭早你翻工翻上咯，可能11點，收7點8點。係咯，你派完報紙之後，你食個早餐就要翻上浪。跟住之後咪有啲時間你沖個涼，休息一陣1-2個鐘，然之後就翻酒吧。酒吧完咗，咁通常咪收3-4點咯。咁有陣時要同酒吧度夾，可能唔好 OT 咯。即係正常可能我係收3點嘅。都冇得你沖。咁跟住真係俾我收3點咯，咁我就可以搏落去就下一 part 做運輸咯，送埋唔使瞓覺，唔係翻屋企沖涼瞓覺啊，去做運輸。你送埋嘢，跟住之後你就可以翻去沖個涼係咪？沖個涼，瞌一陣，跟住再翻工。我想問一陣係幾耐？20分鐘、10半個鐘？好醒瞓㗎，嗰陣時係你少少聲會嘈得醒你㗎，基本上。太攰啦個人，我覺得一日3份工已經好恐怖㗎啦，佢一日4份工咯。跟住有段時，因為同時間我又覺得對做髮型有啲迷惘係咪？迷惘。嗰陣時就借錢去學化妝，咁啊做化妝師。咁做化妝師嗰度又係一筆
負債啦。係啊，你知讀化妝係好學化燒錢。妝學化妝嘅費用啦，係啊，個買掃箱啦、啊，工具啦，買化妝品都係錢。跟住一出去頭嗰2-3年做化妝 job，全部都係冇錢㗎啦，你知㗎。係啊，全部都係打響你名堂咯。如果可以嘅話。係啊，出到去啲化妝品係齋燒㗎啦，冇乜錢翻㗎。係啊，咁做化妝嘅時候又你知道人工又唔高，跟住又唔知幾時有工開，幾時冇工開，隨時可以同你講聽日冇。但係咁點解嗰陣時會揀咗去試化妝呢個行業嘅？咁我嗰陣時有諗過，我想做一個點樣嘅髮型師，我想做一個全方面都要識嘅髮型師，無論係化妝、整頭、襯衫，即係屬於做 fashion 嗰邊嘅。係，即係其實一切關於靚嘅嘢咯。即係都為咗髮型嘅味咯。係啦，做翻一個。咁去增加自己嘅技能啫。咁你喺化妝嗰邊就出現咁嘅問題啦。係，但係當年係即係而家有好多啲咩色彩分析啊，然後之後話你襯啲咩顏色。咁當年冇，其實呢個 idea 真係唔錯，因為你學咗化妝咧，其實會對於人嘅3庭5眼啊或者顏色係敏鋭咗好多。咁但係最後即係你經歷咗咁多啦，即係你又一日做幾份工啦，跟住又試過化妝行業啦。咁你係最後點樣回歸到原點去做翻salon，然後之後開鋪嘅咧？其實呢段時間我大概用咗3年時間將嗰啲咁嘅垃垃雜雜嘅債務啦，清咗都8成9成咁滯咧。3年時間就清咗，咁佢攞個肝嚟換嘅，攞個肝嚟換嘅。咁仲有啲乜？即係仲有啲乜嘢係？當然入面佢會令你好多嘢會變咗出嚟啦。譬如你好識得去玩唔同嘅財技啦，喂點樣去冚？啲數點樣冚點樣走啦？點樣去最低息啦？你會學識咗點樣玩財技先，跟住學識咗點樣打人情牌。喂，可唔可以借俾我？咁樣冚呢度啊！我一次過爭你啊！不如我俾嗰啲息口你先啦。即係你又會多咗啲技能，識得去咁樣去同啲朋友去傾。都係一個相當重要嘅技能，因為有啲人就係遇到困難嘅時候就係唔好意思出聲，或者好容易逞強咧。咁我其實覺得尤其是嗰個年代男人啦，即係唔好話咩啦，其實係真係非常之唔容易將自己嘅困難講出口，即係無論對家人或者朋友都好，即係你一定係想贏㗎嘛嗰個年代。但其實先唔好話講出口呢啲啦，喺佢嗰個年代佢自己負債咁多，再加上屋企嘅困難，好多人會選擇申請破產或者係輕生咯，係輕生㗎嘛。去到依個 moment 啊！我老豆老母都唔知我當時係咁嘅情況嘅。佢會睇到嗰啲採訪，然後之後就阿仔，你當年過得咁艱辛㗎。即係去到依個情況，依家佢哋都唔知㗎。即係佢係知辛苦，但係唔知去到咩辛苦。唔知點解你為咗啲咩咁辛苦啦？係啦，對於我嘅財政啊，所有嘢我全部都係唔會。都係唔透明嘅。係啊。總之我揾到錢我就俾翻屋企，揾到錢就俾翻屋企。即係其實你都靠自己捱過而家，即係咬緊牙關就過咗。即係過咗嗰，即係當你還完債嗰，即係三年幾係啊，你當清咗8-9成。咁呢3年期間，你自己都獲得好多人生嘅得著同經驗，人生技能，因為有估唔到嘅行業你都係接觸過。你有前一次嘅失敗，所以咧你之後咧就會知道識點樣去營運一間新嘅。營運公司會好啲咯，有錯過啊嘛。係人真係要錯過。所以其實係咪就係你完咗嗰段負債之後，你就再重新再儲錢咯？係啊，重新再儲錢去發展而家係呢兩間salon咁樣。係啊，你冇錢冇得諗啊嘛。都係，一切都係用錢去搭嘅。係，但係嗰幾年嘅練習就令你識嘅技能係好容易啲玩咯。獲得嗰個技能嗰個代價有啲重咯。個肝唔見咗。大家唔好見阿叻好似講得好輕鬆，好似打機咁咧，即係學習技能啊！但係其實同埋講真，我都知道佢咧，其實捱過嗰幾年之後咧，佢而家個肝咧都係唔見咗嘅。我肝已經係要護肝寶好耐啦。一定肝未見啦。要啲代言係咪？係啊，唔該有冇肝嘅 supplements 啊？咁但係你依家開咗2間salon啦，咁其實你依家即係以我所知，你係2間salon都有唔同合夥人啦。咁其實你有冇話有啲咩趣事合夥人，或者你對於如果例如我哋想創業啦，你對於我哋揀合夥人，即係例如我同露露要開一間公司咁樣啦，你有冇啲咩話建議啊，或者成咁樣咧？我會覺得揀合夥人都幾重要嘅，即係合夥人你一定要大家先傾清楚點樣
賺錢點樣分，即係數還數，路還路，離場點樣分，蝕錢點樣分，唔玩呢個遊戲點樣分。即係一開頭，如果你大家啲合夥人係傾清楚賺錢、蝕錢同離場呢3件事點樣處理，基本上你個生意呢啲係你嘅合夥人，因為喺呢3點你都搞唔掂，後面你唔好諗住後期出現先搞咯。係即係連朋友冇得做，冇得做啊，冇 friend 做㗎。咁你話partner 就大家特性嚟嘅啫，我覺得。你譬如係好似打仗咁啫嘛，你係將軍咪將軍咯，你係兵仔咪兵仔咯，你參謀咪參謀咯。大家位置大家能力唔同啊嘛，你冇理由大家係 partner 之後，你係將軍，但係你就 challenge 啲兵仔唔知做唔到將軍嘅嘢，跟住你係參謀，你就 challenge 個將軍冇腦，咁冇用噶嘛，大家坐埋同一條船打出面噶嘛。咁但係我發覺好多時 partner。就係出現個問題咯，係啊，就覺得喂，大家都係 partner，點解我做呢 part， 但係你又唔做？但係其實應該係發揮各自嘅所長，大家將自己嘅能力發揮出嚟。即係如果我全能，我仲使揾 partner 咩？係有 one man band 啦，係咯，等你咩？仲分錢俾你？唔係我全能係爭啲咩咧？通常全能嗰啲人就係爭個金主爸爸，係啦，通常都係咁嘅。咁但係我哋大部分人都唔係十項全能㗎嘛，咁你係。一定有啲嘢爭啲嘅，實有啲能力值差啦。咁打機一樣啫嘛，你係戰士唔通我 challenge 你唔夠敏捷咩？喂，法師你師就太慢啦，等我嚟。係咪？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 partner 一定要大家有個共識，你知道大家個 partner 係個能力喺邊咯，欣賞你個 partner 嘅能力咯。係欣賞其實真係好難，因為尤其是唔好話做邊一行都好啦，就算我喺職場上咧，其實人係一個非常之容易妒忌啊，又或者唔會識得用一個好嘅立場去睇人哋，即係可能我就算阿叻好叻咁樣啦，我一定要有人 challenge 佢話咩？你咪係靠朋友多朋友咁樣，你呢一方面都唔叻嘅，我叻啲咁樣，即係一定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咯。咁但係你有冇話對於你即係可能一定有啲朋友係做過 partner 咁樣噶啦？有冇話有啲咩特別奇怪嘅 partner 或者朋友會令到你覺得好煩惱啊或者成咁樣咧？我梗係有啦，你都識㗎。就係嗰個係咪？係。每日都令到有新鮮嘅煩惱咯。係。一講起佢我就打冷震。咁但係都唔可以唔講嘅就係佢的確係一個藝術家型嘅人嚟嘅。咁但係的確呢方面你係比較，你已經太現實啦。你俾現實磨平到你就圓形咁樣咧。咁佢作為一個仲有鋭角嘅人，其實的確你哋兩個撞係會有啲新鮮感出到嚟。係超級撞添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係呢個 partner 唔開名啦，大家知我講邊個啦，係咪先？呢個 partner 係好有藝術天分，好有 sense 嘅，同埋好有嗰種行動力嘅。係，的確係。係啦，但係佢缺乏嘅係咩咧？缺乏咧就係3分鐘熱度。佢個行動力嗰團火咧，維持唔到好耐，繼續燒嘅。咁你係咪要鞭策佢定係點樣咧？你點樣可以協助到佢？其實我嘅作用咧就係喺身邊度。幫佢將個火嘅方向擺翻啱啲，係啦，同埋喺後面潑下火，雞炭，係啦，得閒鼓勵下係啦。其實咧，因為我嘅人嘅特性咧，我自己知嘅，我就冇佢嗰種咁天馬行空嘅 idea。係你叫我突然間爆啲好勁嘅出嚟，我未必爆得到，佢會做得到。即係你比較實幹實事。係啦。咁我咪將我嘅特性發揮出嚟咯。係，大家阿叻嘅 MBTI 係 INTJ，一個有一個100% 嘅 T 人啊，佢係一個100%嘅老頭子。係啊，但係好好笑嘅喎，因為咧我自己都見咗佢哋相處咁多年啦，我就覺得好有趣嘅一樣嘢係咩咧？即係佢哋兩個咧，可能都會得閒説下對方不是咁樣啦，即係我係中間都聽唔少咁樣啦。咁但係另一方面咧，佢哋喺好多時候咧都會好尊重對方啊，好了解對方有幾咁叻咁樣啦，亦都好了解對方有啲咩唔叻咁樣啦。咁佢就會好努力咁樣去幫佢墊佢底咁樣，你明唔明？即係佢有啲咩事後面幫佢執咁樣啦。佢就喺前面開路咯，佢就係。即係相輔相成佢哋個 partner 關係。係啊，佢係揀點講咧？佢係會向前衝，但係衝嘅方向咧，佢可能有幾個方向俾你揀嘅。揸車咁樣扭個軚盤。扭去嘅。咁但係我最功用就係企喺後面睇住啊，其實架車應該扭去邊邊喎，唔好咁樣扭嚟扭去。即係幫佢判斷。其實都好需要大家相信大家咯，真係。其實都算係一個好嘅 partner，最好嘅 partner 就係
大家互相包係大家嘅缺點，雖然會同埋欣 judge 大家咯，對方嘅優點，咁大家條路先行得 smooth 啲咯。真係，冇人完美㗎嘛。同埋即係佢哋真係要好相信大家，因為講真，如果你即係講真，你一個咁踏實嘅人，你前面關衝得太勁，其實如果係我一定好不安啊，因為我完全唔知你要帶我去邊度啦，我亦都唔知我控唔控制到你啦，亦都唔知你做嘅嘢 work 唔 work 啦，即係你已經踩過咁多陷阱㗎嘛，係咪？其實好多時我都發覺，其實最初頭我會覺得我想即係好似一隻甩繩嘅野馬，我想勒停佢先，喂唔好衝咁快。但係我發覺原來係冇可能嘅，即係佢係野馬就係野馬。你只可以嘗試去努力去趁佢嗰個節奏係咪？你唔可以勒停佢，但係你可以將佢個頭擺啱哦去邊度，唔好衝呢邊，衝呢邊。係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但係當你有啲唔同嘅技巧啦，你點樣同佢相處，令到你唔係勒停佢，而係同佢一齊揾翻個啱嘅方向，繼續向前，令到大家舒適咁樣向前。係啦，咁呢個係另一個技巧咯。呢個都係要過咗拼搏好多年先會。呢個都係個人與人相處嘅技巧，唔係咁容易嘅呢個。係，我覺得每一個有才能嘅人啦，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少少嘅偏見啦。有才能嘅人咧，個脾氣特別古怪，係你要花多啲時間同佢相處，即係佢哋可能係幫到你好多啦。咁但係你自己要用好多時間去平復你自己嘅情緒啦，俾自己冷靜啲先，然後之後再去控制佢哋咁樣咯。同埋你都需要幫佢哋背後做到好多嘢，你都會即係你唔可以令到自己覺得我真係好辛苦，我幫佢做咁多嘢，佢淨係喺前面好似咩都去威晒咁樣。其實要調整自己心理都好重要。其實我覺得你都好做到啊。同埋咧，我講真，即係我兩方面都識咗好耐啦。其實佢哋兩個咧都係原本係生活白痴嚟，講真誇張嘅程度咧係佢哋久唔久會出國進修㗎啦。唔識買機票，唔識買酒店，兩個都係好叻啊！佢依家學識咗好多嘢，佢依家近幾年學識咗買機票、買酒店。買機票問阿潘。係啊，同埋佢哋學識咗整台證啊，好犀利。學識咗整台證要問阿潘攞條 link 去日本個 Visit Japan 要點樣做咧？係啊，好好笑。即係其實我唔係真係幫到好多嘢啦，即係我係一個唔係好喺某方面好叻嘅人，但係咧我生活上都 OK 嘅，因為我習慣咗要照顧呢啲嘢啦。咁但係咧有好多大事上面啦，即係我之前我自己嘅家庭啊，又或者我嘅發展啊，又或者我之前甚至我出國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問阿 Nick 意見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好黐得嚟咧，又好點講好啊？佢人生閱歷太豐富啦，所以一定會俾到意見你啦，所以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商討嘅對象。但係咧，佢一啲情緒價值都唔會俾你嘅，真係。即係如果我淨係講話咩，我好攰，我好辛苦，阿 Nick 就會唔講嘢，我哋唔講嘢，就係佢會俾一個方案你咯，俾個參考你啊。佢完全即係佢會問你點啊你好攰啊咁啊。係啊，你要唔要唞陣啊？冇呢啲嘢。如果但係如果我同阿 Nick 講咩，阿 Nick 你覺得我應該要去讀書好啊，定係換新工？佢就開始嗱，我都同你講啊，你應該要去讀書點，你應該要換一份工，但係你要睇清楚啲條文喎，咁樣超 T 呢個人真係。但係換一個角度諗，其實都好事啊！佢俾一個執行嘅方案你，等你即係減少你嘅煩惱啊嘛。咁其實你揾到佢傾訴，你都係想得到一個答案。即係對於我哋呢啲類型嘅 MBTI 嚟講咧，我哋覺得將我哋自己嘅 opinion 或者係嘅能力去講俾人聽，幫你解決到問題，就係我哋最大嘅價值嚟㗎啦。咁如果你揾我嘅時候咧，係我俾唔到呢個價值你咧，我就覺得自己好似垃圾咁。好笑。咁原來你行埋嚟同我講，喂，可唔可以氹下我開心啊？我就會輕機。阿 Nick 可能會話請你飲嘢咯，請你飲嘢咯。呢個可能係最大嘅。係啊，真係好好笑，但係之前係佢真係好容易輕機。佢有時同埋我覺得呢樣嘢咧，令到我好欣賞啦，或者我成日都同人哋稱讚，你可能唔知佢第一次聽，就係咧我同人哋講過，我好欣賞你就係咧，作為老闆啦，即係好多老闆都係一定覺得自己係。你寫成乜細咁樣啦？你哋一定唔夠我叻咁樣啦。佢唔係啊，佢會突然之間問我：阿潘，你可唔可以俾啲意見我？可唔可以問你啲嘢？可唔可以借你個腦咁樣用咁樣啦？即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佢叫咩不恥下問。佢係一個好尊重員工，同埋佢係請得你係相信你有能力咁樣嘅人咯。其實呢個concept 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咯。因為好多老闆請完翻嚟咧，就會喺 mon 住個 mon 啊，喺度睇你有冇做錯嘢，有冇偷懶啊，你咪做得唔好嘅，成日都要請完人又要坐喺間鋪頭望住咁樣咯。你可以分享下你呢個生活歷程，因為我知道你開始都唔係咁嘅，你係近幾年先至可以體化咗咁樣。哦，近幾年因為對得太多唔同嘅 MBTI 啊，咩種類都集齊晒，係咪？係啊。我諗最主要係因為你叫做嗰啲叫做咩咧？
疑人勿用，用人勿疑，係啦。呢個我覺得做管理者或者做老細就好緊要嘅。即係如果你唔相信呢個人，你就唔好請佢翻嚟啦。係啦，咁你就叫佢走啦。咁但係你請咗佢翻嚟，你就應該相信佢嘅為人，相信佢嘅能力，同埋你要擺啱呢個人喺嗰個位置。而你擺錯位置，令到佢發揮唔到所長，所以你問啫嘛。你問係因為你擺錯佢位啊嘛。咁你梗係會日日都喺度望住啦。咁如果你擺啱佢個位置，知道佢長處喺邊度，咁大家都舒服啲咯。大家都舒服啦，係啊，即係現實啲講，喂，你係一個跑數嘅人才。咁你係 offer 先係咪？咁你梗係去跑數啦。咁我唔通問你點解啲 admin 嘢未做咩？黐孖筋嘅係咪？係啦。咁但係我發覺好多時啲管理層都係出現呢個情況，即係你係跑數人才，但係佢就會同你講：喂，你業績好好喎，喂，不過啲 admin work 點解成日屎啊？你做咩唔跟啊 ？OT 搞埋佢啦。係啊，跟住我見好多都係。跟住啲人才就會開始埋沒咗，然後之後就離開公司咁咯。跟住大家咪覺得原來我出去幫你手去跑業績係唔啱嘅一件事，我留低喺度做 admin work 先係我要做嘅嘢啊。咁我咪留低喺度做咯。間公司就倒閉，跟住公司業績低咗，跟住又問你點解冇業績嘅你？係啊。但係而家啲公司咧會出現個情況就係，你跑數叻啊，但係你都要做埋 admin 嘢喎，即係佢要你咯，即係佢覺得你達唔到呢兩個 requirement，你就係唔 OK 咯。咁我覺得睇清楚佢嗰個崗位咯，係啊，即係你個崗位係乜東東，譬如你係真係一個前線人員做銷售嘅，咁你要跟少少 admin 嘢，可能係因為啲文件上你要 follow up 啫，咁但係唔係話完全100%係理解。即係基本能力要有咯，但係唔好諗咁多咯，即係唔好以為一個人係咁完美要嚟幫你打工咁樣咯。但係如果嗰個人係前線，佢跑唔到業績。而你調翻去個崗位，不如你坐翻去後勤啦。咁啊冇問題，係咪先？誒講起請人咧，我哋分享下啲請人嘅有趣事啊，不如即係雖然我係幫大家覆 WhatsApp 嗰個啦，但係真正請人咧，其實都係你哋見得比較多。可唔可以分享下近幾年呢個 Gen Z 又好啦，啲 BB 仔嚟見工有啲咩趣事啊？喂，唔好講 BB 仔住，我哋先講一講簡單嚟講，簡單。我哋公司依家咧個最低嘅年齡層嘅同事啊，係20歲、18歲。18歲就咩？唔係今年年尾19。係咯。係啊，18歲。啊，個妹妹。係啦，而最年長嘅係50X。係啦，50X 係啦。哇！會唔會有好大個 generation gap 啊？佢哋好似爺孫啊！佢哋依家。我哋每一日咪對住咁多呢個 range 嘅年齡層嘅人，要諗下點樣同我哋相處啦。真係好好笑嘅呢個。係啊，即係你同啲年長啲嘅用翻佢嗰個方式去傾偈，同自己差唔多嘅有另一個方式，有家庭嘅另一個方式，冇家庭嘅另一種方式。啲真係咁 Gen Z 咧，18歲咧我就搞唔掂，我就要揾翻啲 Gen Z 嘅去照顧佢。呢個係最重要。你有冇聽過咧？INTJ 同埋 INFJ 最相似嘅係咩啊？我哋前面有一疊面具咯，我可以根據你個為人去轉變我個人嘅性格咁樣。但係又唔可以話面具，我覺得呢個係現今社會需要嘅一個技巧嚟。係嘅，但係的確係有啲人係冇呢個。你始終唔同人唔同性格，你好難用同一套同唔同人相處噶嘛。係嘅，的確係，同埋你要去拆解一個人，你先會識得同佢相處咯。即係我哋50X 嗰個同事啦，其實佢為人係好好嘅，我覺得。即係我自己覺得佢係偏溫和派嘅人啦。咁近幾年我就發現佢有啲位佢自己其實好執着啦。跟住，但係你又唔可以同佢講話，好咁執着啦。咁咪講真係講廢話嘅，因為大家都係想要啲建議咁係啦。咁你就要揾佢中意嘅方法，佢接受到嘅方法同佢傾啊。首先你要同佢親近咗先，因為有啲人嗰個防備心係好重嘅。咁你就要慢慢拆解咯。咁對於一啲 Gen Z 同事，通常都係交俾我去處理嘅，因為我哋嗰個年齡比較近少少啦。我基本上就係當佢哋係一個成熟嘅小朋友啊去對待咯，即係你唔可以。我哋40歲嘅小朋友。冇錯，即係你要用翻嗰個年齡嘅感覺同佢去，即係因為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喺個職場上鬧人，因為我自己覺得我只係一個同事啦，我冇呢一個嘅資格去譴責大家做得有啲咩唔好啦。咁講真，大家同事都會有啲嘢做得唔好噶啦。咁你就要提點嘅時候，你就要溫和啲咯，好似半講笑咁樣啦。你真係注意啲啦，唔好再係咁啦，你跟住俾人鬧咁樣。咁呢啲可能硬啲會難啲做到，因為好奇怪，冇啦咁樣講，你啲幻想係係啊。咁至於佢角色又唔一樣嘅，佢係老闆嘅角色啊嘛。係啊。同埋搞得清楚啲咯，以前個 generation 你可以用鬧，可以用問候，講晒咩問候語句都得。佢哋都會留喺度，都會聽你，都係接受呢一套教育。但係依家係唔可以。
咁既然呢一套方式係唔得嘅，咁咪轉過另一個溫度咯，咁咪試下講道理咯，令到佢大個咯，聽得明啲道理咯。打親情牌咁樣咯。即係啊！依家其實好，我都好，即係社會好趨向呢一個嘅嘗試同你嘅員工做朋友咯。我覺得即係嘗試去了解佢哋，即係唔係淨係大家返工打卡、收工打卡、食 lunch 咁樣。我覺得係多少關心下佢哋咯。喂，放假去邊度玩啊？咁樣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大家個心都比較敞開啲咧，就講好多嘢時候都會容易啲咁樣。但我覺得呢樣嘢都要睇下嗰間公司嘅氣氛，即係唔係間間。咁當然都係嘅，即係好奇怪噶嘛，同你唔係好熟，跟住有第二個畫面，同你唔係好熟又突然間問我放假邊度玩，我唔係好想答你喎。即係其實啲 Gen Z，即係我有睇 Friends 啊，啲人都話你問我做咩啫，我都唔想同你講。咁當然大家要有初步嘅認識先嘅，即係唔好一嚟就喂同埋點啊咁樣好奇怪噶嘛都。咁俾啲空間大家咯。你啱啱個動作係快樂的小狗嚟㗎嘛？我為咗大家，我可以有一個 INFJ 變成一個 ENFP， 大家係啊！我真係有時翻工嘅時候咧，對住即係唔同性格嘅朋友啦，尤其是我哋公司基本上係全男班咁滯啦，即係嗰個 range 係橫跨40年咁樣。係啊。咁然後性格上大家又好唔同啦，我哋有雙子座啦，有白羊座啦，有摩羯座啦，跟住總之齊晒咁滯㗎，差唔多。咁係真係。佢哋中間會一定有好多摩擦嘅，我都相信。咁阿 Nick 雖然佢唔係成日喺公司啦，咁但係佢每一次翻嚟咧，佢都要用好多時間同佢哋傾偈咁樣啦，即係關注下邊個呢排嘅煩惱啦。雖然我會靜靜雞彙報俾佢聽啦。緩和翻咯，係啦。有陣時我覺得我嘅 function 係，即係我最大嘅 function 就係幫你解決問題啊嘛。係，佢會同你傾偈，捉緊入去。究竟你係工作上有問題啊？事上有問題。私人上嘅嘢有問題。係人際關係有問題啊？定係？我盡量可以有 solution 幫到咪幫。但係如果你同我講話我情緒上有問題，唔好搞我啊！唔係你揾我，淨係你介意介紹一啲醫生俾佢，情緒上有問題。情緒上有問題唔好啦，一嘢幫暈佢先啦。放棄治療。情緒上有問題，如果我嗰日精神許可嘅，我會幫你解決。好啦。係，但係我覺得，即係我自己喺嗰個工作環境上面咧，我覺得最好係咩咧？即係講真，就係嗰個氣氛，其實大家都覺得唔錯啦。跟住然之後，你會覺得你喺公司係有一席之位啦，唔會覺得自己即係好似翻去扮眼光咁。講真，其實依家好多即係冇話 Gen Z 啦，即係好多我哋比較後生啦，都會覺得我哋翻工係純粹賺錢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一份工咧冇成功感咧係好大劑嘅，因為你係真係唔想翻工啦，翻到去都唔想做嘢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阿 Nick 係比較放手啲嘅，即係佢會覺得我相信你做到嘅，所以我唔會理你咁多㗎。總之咧，個 result OK 就 OK 啦咁樣。即係中間講真，我哋同事係咪好自律咧？唔係嘅，但係大家就會因為佢咁樣嘅性格，反而會比較為公司着想啲咯。即係大家係會真係有嗰個心，覺得今日忙又好，唔忙又好啦，都要做好啲咁樣。其實係真係好犀利呢件事，因為我自己講真都返過唔少嘅工啦。咁唔同嘅老闆都見過啦，即係無啦啦有啲會因為請咗個親戚咁樣炒咗你又得，跟住無啦啦 cut 你間又得咁樣啦，跟住或者無啦啦你翻緊工佢過嚟又要監住你咁樣都試過啦。即係個咁 free 又唔係咁 free 嘅咁個睇法唔一樣嘅老闆，其實真係好神奇，因為我哋真係我哋公司嘅同事係真係好少會有人講老闆壞話，我哋就係好多同事之間嘅壞話。我就係覺得你係點講咧？你知人善用係咪？係真係好好笑嘅。同埋你一個人其實咁大個成年人嚟㗎嘛，你識自律㗎嘛，即係你下下要咁多規矩幫住你，都冇人中意嘅。咁但係一間公司唔可以冇規矩。係。咁喺個固有嘅規矩入面，無論你去邊間公司都好，都實有人走法律罅㗎啦。咁你走得叻啲，又唔好有屎俾個老細執，咁咪大家咪和平相處咯。大家阿 Nick 嘅愛好係執屎專家。係啊，即係我幫，即係你唔好俾咁多屎我執咧。係啊，我基本上有小問題咧，我自己解決到咧，我都唔會話俾佢知，我會話俾佢知一切良好。同埋有陣時，我覺得無形間，如果有啲小問題係你哋自己解決到嘅話，你哋咪自己解決咯。個回收你話翻俾我聽，我解決咗啦，咁啊 OK 㗎啦。咁你個人嘅能力係提升咗啊嘛，真係你先會進步㗎嘛。其實 Nick 嘅核心就係佢作為老闆請你翻嚟就為佢解決問題。係啊，佢都有講過呢樣嘢。咁即係站在佢嘅角度，只要班員工乖乖地，你幫我解決到問題就得啦。係啊，反而你會咁樣覺得哇！
佢真係覺得你有能力喎，反而自己個生活好過啲，你做好多嘢都會覺得你願意為公司付出啲咯。即係講真，有公司有好多，即係我哋公司都有講啦，有好多唔同年齡層嘅人啦。其實我係冇一個必要去幫佢管理佢哋情緒，又或者幫佢哋解決問題啦。咁但係我就會有時覺得。大家情緒好啲，翻工都會開心啲啦。大家做啲嘢又好啲咁樣啦。咁我都會好主動去開導佢哋情緒啊，幫佢哋解決啲壓力唔使解決嘅問題啦。壓力解決到嘅問題咧，我就俾壓力解決啦。壓力解決唔到咧，我就解決完之後同壓力講話咩？呢排呢個同事唔係點咁樣咯。咁我就覺得都幾好。咁我哋差唔多，我哋就叫壓力，不如俾啲建議依家嘅年輕人。即係每個人30歲以下嘅人有咩建議你覺得？30歲以下，首先揾到自己嘅要了解自己個人嘅特性先。你一定要知道自己個人嘅優點、缺點喺邊度，跟住去揾翻一個你適合你嘅做嘅行業。就如果唔係，我哋成日叫做入錯行咯。即係你係一個好自由度好高嘅人。你就唔好入去做一啲 office 工啦，係咪好簡單？即係一個野馬，你困死咗佢。呢個係好簡單嘅道理，但係大家要揾一揾咯。你要知一定要透過知道自己個特性係咩。的確30歲之前係好多試錯嘅機會。但係如果有人講話但係我冇得揀喎，為咗呢個生活所需，即係你有得揀嘅。即係萬一如果有啲人係咁講咧，咁我都冇得揀嘅狀態下，咁捱翻嚟啦。又係喎，即係大家只要犧牲某一啲嘢。即係佢連根律師。因為依家唔係叫你揀咗依樣嘢唔舒服一世啊嘛，而係你唔舒服可能一段 period 係1年2年，但係你跟住後面會好啲。係，我覺得最緊要係你要知道你當下唔舒服啲乜嘢咯，即係你係嗰行唔啱你啊，你啲同事唔夾定乜嘢，你要即刻去諗方法解決，唔好坐以待斃，然後之後唔好喺嗰度 stay 一世咁樣咯。你一世都唔知自己有咩唔舒服，最緊要及時止蝕。同埋我覺得另一個位就係好多時都叫大家要跳出呢個舒適圈啊嘛。我發覺普遍大家唔係跳出個舒適圈，係跳入咩？跳入火坑。你係由一個點講咧？由舒適圈跳去舒適圈係咪？係啊，即係唔係跳咯？你唔係跳出個舒適圈，你將呢個舒適圈跳咗去另一間公司，另一間公司嗰個舒適圈。的確係嘅，我覺得。即係當可能你個職位，你依家好辛苦，爬，去到叫做 manager 做管理層，咁然後因為你嘅管理能力不足，所以成日俾人問候，日日都俾人捽。咁所以你好唔開心啦，跟住有啲潮民又同你講，我要跳出呢個舒適圈啊，唔好再係咁啦。係。跟住之後你就跳咗第二間公司。跳咗去間低規格啲嘅公司嘅 manager，我覺得哇好舒服㗎，呢度好啱我咁。係啦，而你冇真真正正去跳出舒適圈，你冇真真正正去做一啲你唔識嘅嘢，冇踏出嗰一步，所以你跳嚟跳去都係舒適圈跳去舒適圈咯。你唔係跳出咗個舒適圈，個人就唔會成長。咁你就唔會成長咯。咁慢慢地，其實你唔成長唔緊要嘅，舒服嘅1-2年 OK 嘅。但係第3年你都唔喐咧，後面啲人就冚過嚟嘅，冚得好快。係，的確我都有好多朋友，佢哋成日都即係個口號咁樣嗌，我要跳出舒適圈，我要努力成長，我要喺30歲之前做啲乜嘢。咁但係你就永遠都發現佢好似喺度兜圈咁樣咯。佢係咁喺熟悉嘅範疇度，咁大家正常嘅，大家都想獲得成功感，但係舒適圈係一定唔舒適㗎啦。講真，即係你出到去一定係覺得哇，點解所有都咁難，我咩都唔識㗎，我好似個垃圾，好似個廢物咁樣。大家其實一定好抗拒呢種感覺。咁但係我就覺得你細個時候咩都唔識㗎啦，即係你重新學過啲嘢係一定會係咁，即係一定會喺任何領域上面你幾叻都好，前面都有人係叻過你。我就覺得大家唔好俾呢種感覺打敗咯，即係總有一日你會喺唔舒適嘅位置度揾到有少少成功感。我就覺得係可以去向前行咯。我啱啱先強迫啲同事打破咗佢舒適圈㗎嘛。跑馬拉松，跑馬拉松。佢強迫咗一個同事。我唔好話強迫。佢建議咗一個同事。首先呢個同事咧都一齊做嘢好耐㗎啦。係。啦，咁首先咧，其實我哋公司咧通常每個同事生日咧，我都有個公司蛋糕請佢食嘅。係。咁唯獨是咧呢個同事咧姓張嘅。係。咁佢係咧。佢又好衰唔衰講錯咗少少嘢得罪咗我。佢講咗啲唔應該開嘅玩笑，跟住然後之後佢嘅蛋糕就變咗做幾多啊？1打。係啊，當日我訂咗3打生蠔翻嚟，我話佢嗰日佢正日生日嚟，跟住我話張生
今年你就冇生日蛋糕食啦。不過我準備咗一打生蠔，呢度都係你嘅，食晒佢先上機。笑死！佢變咗個開蠔大師啊！依家我哋有機會都可以請張生上嚟傾下偈，佢都好有趣。O K 嘅。跟住經歷完呢個開蠔大師之後咧，最近就靜靜雞，因為我跑馬拉松啊，咁我就啱啱同另一個 reception 同事喺度講，哇！如果不如我哋直幫阿張生報埋個馬拉松好唔好啊？跟住佢話：喂，好啊，你幫佢報啊！跟住之後我哋身邊有隻快樂的小狗，喂，阿 Nick 你報啊！佢個報名費我俾。我哋公司就係咁樣嘅氣氛，你明唔明？跟住之後我就靜靜雞真係幫佢報咗啦。然之後當我收到 email 通知定係收到短信通知我本身我跑半馬，佢話收咗我啦。跟住我就喺公司 group 入面就問：喂，張生啊，你收到 email 未啊？你收到短信通知未啊？你入唔入到啊？跟住之後佢就影咗張相出嚟，嚇到癲咗，你知唔知佢？佢就影咗張相出嚟，就係10K 報名受咗去玩啦。哇！佢係一個佢係零運動㗎嘛？唔係啊，佢有嘅，但係佢係一個連洗頭都會拉親條腰嘅男人。咁突然間跑10K。係啊，其實佢都苦惱咗好耐，佢都講咗好耐，跟住佢就話喺臨尾截止報名前幾個鐘、10幾分鐘、半個鐘啦。跟住突然之間就唉好啦，我跑啦。跟住佢仲要 confirm 我哋同事係咪真係要 support 佢嗰個費用？跟住然後之後佢就話：唉好啦，我搬落去買跑鞋啦咁樣。我就都好嘅，人生經歷嚟㗎嘛。我就話大家難得幫你報，有人幫你俾參加費，咁你就去跑咯咁樣。即係我覺得我哋唔好話咩世代啦，嚟到呢個世上，你當好似玩嗰隻人生 online game 咁樣，你咩都試下。體驗人生。佢就係嗰啲唔小心嗰啲觸碰到 NPC 就觸發隱藏任務嗰啲奇怪 NPC 咧，即係你明明啲 NPC 都係你好吃飯了嗎？佢就係參加馬拉松吧，執行任務吧。跟住然之後隔離你再咁多個 NPC 就話報名費已經幫你交咗啦，去玩啊咁樣。好嘅，但係都幾有趣嘅。你係去體驗一啲你未體驗過嘢，咁當然我又唔會係咁。唔係 contact 嘅，係咪先？你報個名啫，你最後唔跑咪唔跑咯，有乜所謂嘅？都係嘅，我就覺得佢會支持我哋去做好多奇怪嘢。我之前去要出過一段時間啦，我都有問過佢支唔支持又或者點樣，因為我係一個超級瞻前顧後嘅人啦，你都知，即係我係極度害怕作出改變或者做任何重大決定嘅人，我好驚我翻到嚟香港之後呢個世界唔同晒啊，或者我冇咗呢份穩定嘅工咁樣啦，我就問咧，你覺得我去唔好？你去唔好？你覺得我會唔會好危險？會俾人買豬仔或者 KK 園咁樣啦？咁呢個經驗大家有之後再講啦，我哋有機會。咁阿 Nick 就係話，去咯，你後生啊嘛，你翻嚟嘅時候我哋再幫你復職啦，即係幫你 hold 起個位咁樣啦。跟住然後之後又幫我睇咗好多文件嘢啊，俾咗好多意見我啦。跟住我就去咗之後咧，公司嘅同事咧都好好，都問我。點啊？你冇俾人賣走咗啊？你還好嘛？跟住之後我有啲事我就翻咗啦，做咗。跟住我同人哋講話，阿 Nick 我要翻工啦。跟住就 OK 咁樣。跟住我就真係下個禮拜我就即刻翻咗工啦，已經。跟住就同我啲同事分享好多嗰啲經歷，佢哋都好認真聽。即係雖然佢係個 T 人，但係佢都有聽我嘅故事，然後之後口口笑嗰啲咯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嘅工作環境，就會令到你個人有底氣啲去試好多嘢。今年年尾就翻返去你嗰間酒店啦。今年年尾唔翻啊！我要喺香港過聖誕同埋雪，我都好想滑雪嗰個。冇去份啊，翻去可能得鏟雪啫。咁我哋再俾多少少建議，想創業嘅人咧，因為創業其實近幾年都好多人創，但係都好多人話失敗或者成。俾少少建議大家。創業方面，首先大家要睇下自己個本金有幾多。量力而為，做生意係計數嘅啫，你計啱條數就可以㗎啦。咁同埋，就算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，政府有好多資助咧。我記得係有。你識得去運用政府嘅創業資助咧，其實你就可以快人一步。即係唔好固步自封。係啊，如果大家有自己嘅 idea 就可以。搏一搏咯，又冇得搏一搏嘅，咩都試下咯。你可以首先做好周全嘅準備先，然後即係留定後路俾自己再搏一搏。慢中咁去啦，咁你都要諗定你要做啲咩，係有個詳細嘅計劃。如果你自己嘅自己運用自己金錢係最好啦。即係如果自己金錢不足，咁咪揾拍檔咯。咁如果拍檔
加埋起上嚟，件事都唔係好有 noise 喎，咁咪用下政府資源咯。沉寂都幾年先啦，或者大家可以。即係辦法總比困難多啊！係啊，即係我即係咁多年嘅創業經驗，就係話俾你聽，你係不斷去解決問題，你個解決問題嘅能力就會越嚟越高啦。咁其實創業就係咁樣，係因為創業你預見你睇到嘅只係一堆成功咗嘅人嘅 result，但係跑輸嗰堆人咧，你睇唔到。嗰個咩幸存者偏差係咪叫做？好，咁咧今日就差唔多啦。咁大家咧如果有創業或者咩嘅困難咧，突然之間覺得我嘅生活好惆悵，好多困難咧，可以睇一睇呢條片啦，再都係聽下過來人嘅意見啦。咁大家如果身邊咧有啲好似佢咁 T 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問下佢哋意見，佢哋真係非常之理性咁幫大家分析嘅。咁大家咧有啲咩想聽我哋傾啊，或者想邀請啲咩嘉賓咧，喺下面留言 comment 啦，同埋記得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咁我哋之後咧會請更加多有趣嘅嘉賓上同大家傾偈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